個世界嘅嘈吵聲之外，有一間屋，正係啲朝聖者同智者先識入去。Christian 行入咗一間房，入面佢見到兩個男仔，一個大啲，坐唔定，對眼左望右望。佢叫咩名？叫急躁。另一個細啲，好冷靜，好似滿有平安感。佢個名叫耐性。急躁想即刻攞到所有嘢，佢嘅遺產1分鐘都唔想等。唔好講聽日，我要今日就攞晒啲金。眨下眼，佢個願望成真，成座山咁多財寶湧晒出嚟喺佢面前。但就好似世上一切咁，閃嘅嘢好快就冇。咁耐性呢？冇金，冇閃閃發亮，淨係一個淡淡嘅笑容。因為佢等緊嘅唔係短暫嘅寶物，係永恆嘅榮耀。一個追住而家，輸咗永遠；另一個願意等未來，攞到永不會消逝嘅寶藏。喺一個日日喺你耳邊鬧住快啲攞啦嘅世界，做個似耐性嘅人。因為有啲獎賞唔係喺呢一世攞到，佢哋喺下個世界等緊你。